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今日嚟到君悅酒店 Grand Hyatt 嘅茶園 Tiffin 食自助餐，咁係晚餐嚟嘅。今餐我都好期待啊，因為 Tiffin 咧係前幾名，我覺得喺香港做自助餐做得最高質、平均分最高嘅餐廳之一嚟嘅。但有好多間以前我覺得佢哋做自助餐做得幾好嘅餐廳或者酒店，近呢一兩年去食都覺得差咗好多。咁亦都包括 Grand Hyatt， 即係呢一間餐廳樓下嘅 Grand Cafe。希望今日嚟 Tiffin 會發現佢哋嗰個水準係冇下滑到，依然好似幾年前咁高質。價錢方面，我哋今日喺官網 eShop 買飛，平日晚市成人每位790，呢個價錢唔係最平，偶然有啲優惠會再抵啲。Tiffin 喺 Grand Hyatt 閣樓，旋轉樓梯一行上去就見到，樓底超級高，加埋落地玻璃、燈光設計，同埋最緊要就係擺台擺得好鬆動。單講座位，佢絕對係全香港最好坐嘅自助餐之一。Tiffin 同9成9嘅自助餐都有好大分別，佢唔係走傳統多國菜路線，而係主打歐陸菜。通俗啲嚟講就係專食西餐，千祈唔好諗住喺度揾到刺身壽司、片皮鴨或者印度咖喱。喺香港萬變不離其宗嘅自助餐文化之中，另辟蹊徑，所以大家嚟到嘅時候，千祈唔好有一啲錯誤嘅期望，覺得有啲好似係自助餐一定要有嘅嘢，反而呢度貴貴地又揾唔到，因為佢哋係刻意想做翻個區分，想食傳統多國菜自助餐，可以落樓下嘅 Grand Cafe。Rayon de soleil illumine les quais de Seine. Une pause, café crème, on se remet de la veille. Il n'y en a pas de pareil, le Paris village s'éveille. Dans les bistrots, les cafés, on n'en finit pas de flâner.C'est le Paris cinéma, c'est lui qu'on aime, toi et moi. De l'île de la Cité à Saint-Germain-des-Prés, un monde entier sommeille. Mais au premier rayon de soleil, le Paris village s'éveille.我每日食咁多好嘢，都有食翻啲 supplement 幫下手，又要消脂，又要補充纖維，又要阻隔油分澱粉，就要食好多隻產品，都覺得幾麻煩。所以最近我就食緊裕方正品細子酵素，佢係5合1 all round 產品，全面阻油、燃脂、排毒、消滯同提高新陳代謝。一隻產品就搞掂晒幾個我好關心嘅問題。一般益生菌只係令腸道健康，但係佢有2隻專利細子益菌，可以抑制73% 脂肪積聚，真係好似將你體內嘅脂肪食咗咁樣。仲有17種超級消化酵素，提升代謝速度。臨床實證，連續服用8星期可以減6.4磅。平時飯前20分鐘我就用溫水沖嚟飲，山楂味幾易入口。食完飯就冇咁飽飽滯滯，夜晚去食自助餐放題亦都冇咁有罪惡感。第二日仲可以幫我排毒解脂。裕方正品細子酵素全線屈臣氏有售，每日1包，1日10個7就搞掂。詳情以及購買連結請參閱下面說明欄。今日嗰個開波時間係6點正，咁頭先我哋都係一踏正就入嚟啦。咁大家透過嗰個落地玻璃都會見到仲係好多日光嘅。咁由6點鐘開始，我一路拍到而家幾多點呢？7點半，咁我終於都拍晒出面啲自助區啲嘢啦。咁如果就咁睇，我而家台面啲嘢就會發覺，好似佢凍海鮮嗰個品種就冇一般坊間啲酒店咁多嘅。咁例如最簡單嘅波籠都未見到啦。咁但係其實係有啲玄機嘅，我轉頭會再講。今晚嘅凍海鮮三寶，蟹腳同蝦就正正常常，海螺就爽彈清甜，少見嘅高質。好耐冇喺自助餐見到有生蠔啦，就唔係話生蠔好貴唔捨得俾你食咁解，而係好容易出事啊，好容易就會搞到有嗰啲食物中毒嘅新聞。咁今日茶園 Tiffin 仲夠膽玩生蠔，證明佢哋對於自己嗰個管理啊、衞生都係好有信心啊！咁今日有2款生蠔，2款都係法國蠔嚟嘅。一款係 La Boudeuse，通常都係細細隻，清甜爽脆。
另一款係比較常見、比較有代表性嘅 Fin Declaire， 殼型修長一啲，風味比較平衡。今日兩款蠔都好新鮮，但就瘦咗啲啲。頭先同大家講過話呢一度係走一個全西式嘅路線㗎嘛。咁我哋睇下呢一碟冷盤，大家就會明白㗎啦。首先呢一杯就係一個番茄西瓜西班牙凍湯，呢一樣嘢我就冇喺全香港其他任何一間酒店嘅自助餐見過嘅。咁喺 Tiffin 嚟講咧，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夏天先會出嘅嘢啦，即係佢係比較季節性嘅。咁佢裡面呢，其實就會有啲一粒粒嘅西瓜粒喺度嘅，咁咪食到嗰個西瓜粒。佢整體嗰個主料其實係偏西瓜嘅，西瓜為主，番茄為輔。咁然後除咗呢兩種味之外呢，當然佢就會有啲鹹味，同埋仲有少少嘅辣味。伊比利亞火腿，咁佢係24個月嘅。嗰嚿網紋瓜夠甜，即係唔係超甜啦，但係至少夠甜。唔夠甜就調唔出嗰個火腿嗰個鹹香。咁然後今日嗰個火腿都係好油潤、好甘香。咁然後有一個係煙三文魚，咁嚟得 Grand Hyatt 食飯，無論去邊間餐廳，如果見到有煙三文魚，都建議點下或者食下嘅，就唔係大家一般可以喺坊間嘅超市或者網店可以買到嘅水平。跟住呢，側跟有啲嘢就更加出面少見啲㗎啦。意式牛肉 Carpaccio 撈咗啲酸豆同埋松露油醋汁，個牛肉本身好軟嫩。蟹肉 pancake 嘅作用純粹係用嚟包住啲蟹肉，方便你成嚿擺入口。蟹肉爽彈，鮮味澎湃。吞拿魚沙律，一道充滿南美風情嘅前菜，牛油果辣椒做出層次感，清爽開胃。我哋繼續食冷盤，咁跟住呢幾樣嘢咧，講下個名俾大家聽。首先呢一個係鴨肉醬，隔離呢個係豬肉凍批，跟住呢一個咧係一個雞肉麵包酥。然後呢個一杯嘅就係佢哋自家製嘅乾醬，大部分酒店嘅自助餐都唔會出現以上我講過嘅呢幾樣嘢㗎啦，所以大家完全可以了解 Tiffin 走嗰個路線。咁我覺得其實係幾好嘅，即係真係唔需要千篇一律，全部人都做緊同樣嘅事情。其實有時香港唔係淨係話做自助餐，好多餐廳類型，甚至乎唔係餐廳，即係好多生意都係，好多鋪頭都係。其實真係唔需要全世界嘅人去做同一件事嘅，即係大家有翻啲唔同嘅路線，可以做翻啲產品上嘅區分，都係好事嚟嘅。自助餐喺香港流行咗好多年，但其實好多酒店都唔係幾識搞自助餐，好多時都會忽略咗一啲細節，而 Tiffin 就係極少數幾乎所有細節都有照顧到嘅餐廳。講緊嘅例如係嗰啲食物名牌啊，有冇啲咩致敏成分啊，啲煲蓋用咩材質，會唔會太重太熱啊，揭起咗個煲蓋擺去邊啊，攞嘢食嘅夾就唔就手啊，甚至係食唔同嘅食物，需唔需要用到唔同嘅餐具，佢哋都係全部諗過度過。一開始講過出面嗰個凍海鮮係冇咗最常見嘅波龍㗎嘛，咁其實就唔係冇到，係用另外一個方式出場，就係呢，唔係任食，就限每人一隻，而且佢唔係就咁俾凍波龍你喎，係有3個唔同嘅煮法俾你揀嘅。咁啊，台面都已經有張餐牌㗎啦，就已經寫咗嗰3款係乜嘢嘢。咁我哋今日2個人就揀咗其中2款啊。咁 Tiffin 呢一個做法都已經係沿用咗好多年㗎啦，咁個賣相就好靚仔，同埋都好大隻嘅。咁仲有一個小 tips，即係如果你嚟到，你想留翻1隻波龍嘅 quota 去食佢出面其他嘢，其實呢隻波龍係可以帶走嘅，咁你就可以騰出1隻波龍嘅空間。咁但係呢啲嘢攞走邊好食㗎？梗係而家食咗佢啦，係咪先？呢一款係一個調味相對複雜嘅做法，用咗牛油、香草、芥辣、辣椒粉等等嘅材料去焗，係一個傳統而且層次感豐富嘅選擇，配搭埋新鮮嘅食材，好難唔好食。
第二款係一個經典嘅法國菜，用咗芝士同埋白酒汁去焗，作為自助餐裏面一碟限量嘅主菜，佢哋都交足功課。佢個凍檸茶有啲驚喜喎，竟然唔係石蘭茶喎，佢呢個係 Earl Grey 嚟嘅喎。另外佢仲溝咗少少薄荷葉喺度，所以成杯嘢就好好味，好有味道。咁嚟 Tiffin 食自助餐有一樣嘢又係好招牌嘅，就係佢哋會有威靈頓牛柳。咁偶然都會有啲酒店係會做威靈頓牛柳嘅，咁但係茶園呢度呢，就係長做嘅，咁多年都 keep 住做，而且佢哋呢一樣嘢都係比較招牌嘅。咁所以嚟得呢度就唔好錯過啦。咁但係因為我今日嚟拍嘢㗎嘛，咁我一開手真係花咗個幾鐘頭拍嗰啲自助區。咁到我食完冷盤，而家開始食熱葷呢，其實已經係8點半㗎啦。咁嗰嚿威靈頓呢，就已經切到尾水啊，咁啊比較擺得太耐，同埋佢咁啱已經切到最尾邊尖端嗰個位啊，咁所以呢嚿牛呢，就會係比較熟少少嘅。咁但係呢，我而家睇嗰個皮啦。咁其實佢嗰個內側呢，都係有做咗一個乾醬啦，同埋係有火腿喺度嘅。即係以一個威靈頓嚟講呢，呢啲就叫做足全套。切落去嗰個皮都仲有少少酥脆嘅嚇，即係唔係擺到太過腍啦。外層嗰個皮食到牛油香，而家個狀態唔係最100分，因為頭先我講過啦，其實已經係擺到好尾水。咁但係食得出嚿嘢本身係好食嘅。露筍嚟講呢，就平時阿 Kit 整得好食啲嚇，咁所以今日呢個就覺得即係俾佢都係勉強合格啦。佢個 carving station 都算多嘢嘅，除咗有我而家呢兩樣嘢啦，佢另外仲會有嚿燒牛肉，另外仲會有隻燒雞。咁但係我都應該食唔落咁多啦，咁嗰兩個就唔攞啦。轉頭仲要試下佢其他嘢。拍自助區嘅時候，一揭開嗰個周打蜆湯嘅煲蓋，就聞到好香嘅忌廉味。咁呢個又係好少見嘅，多數自助餐你揭開任何白色嘅湯，嗰個煲蓋都係冇乜味噶嘛。咁呢度就唔同啦。咁但係呢，當我揾個湯殼擺入去個湯，想撩一殼上嚟睇嘅時候呢，又發覺嗰個質地呢好似好唔尋常咁樣，就係佢好結得好緊要。嗱，咁大家望一望。哇！結到糊仔咁樣，好似嗰啲稀粥咁樣，真係好勁！呢個湯呢，真係唔可以攞得多，好味都冇辦法。因為呢，如果你成碗咁樣係飲呢個湯呢，其實你飲完就可以走噶啦。即係你諗下食一碗糊仔喎，食完仲唔走得？味道係好好，但係質地如果稀翻少少，唔好咁結就好啦。我知道啦。今日我就係因為飲咗呢個周打海鮮湯，飲完一碗之後呢，我成個人就 keep 住飽飽仔仔。你見我今日好快停晒手啊，冇晒食力啊已經。我已經頭先1個鐘頭前，我已經係停到完全乜都擺唔到入口啦。平時阿 Kit 係個食量係勁過我㗎，好多時候我已經停晒喺度瞓緊覺，佢仲喺度食㗎嘛。真係嘅。今日成個鐘頭前佢已經停晒，而家調翻轉頭我仲喺度食。跟住再攞多咗一碟熱葷，有2樣嘢都幾重點嘅。第一係紅酒燴牛尾，牛尾又大嚿又腍，醬香順口。第二係法式焗田螺，嗰個蒜香牛油真係香噴噴，加埋啲香草，成個調味真係做到啱啱好。好多人都中意嚟 Tiffin 食下午茶，就係因為呢度出色嘅法式甜品。下午茶嘅甜品自助區，大部分嘅嘢自助晚餐一樣都有。當中最大嘅分別就係冇咗嚟自餅店嘅圓角蛋糕。首先試呢一個綠茶歌劇院蛋糕，佢嘅茶香有唔同層次同質地，有順滑清新，亦有香濃回甘。淨係單講綠茶味都可以做到咁層次分明，亦冇落太多糖去修飾茶嘅甘香，做得相當出色。餅店其中一個主力就係做撻，今日有呢一款焦糖朱古力撻。
撻皮鬆脆，朱古力用料高質，香濃順滑，再用打發咗嘅焦糖漿喺面頭擠花，簡簡單單穩定發揮。講到拿破崙，以自助餐嚟講，呢度絕對係我心目中數一數二。千層酥完美嘅焦糖色，口感做到極致鬆化，配搭雲呢拿忌廉，冇太多花巧，越簡單越顯得自信同功力。通常芝士蛋糕如果個質地做得偏向實淨，芝士味就會比較香濃。但今日芝士蛋糕個質地咧實淨得嚟 ，cream cheese 嘅味道又唔夠突出。而今晚甜品嚟講呢，呢個係做得比較遜色。食完幾款甜品，再出去行咗個圈，突然俾我見到，咦，有個圓個蛋糕喺度嘅，即刻問下企檔師傅點解突然間多咗個蛋糕。師傅就話：我哋公司係走環保制度，餅店收鋪如果有蛋糕賣唔晒，就會攞過嚟呢邊。佢哋餅店嘅出品呢，一向都高質。今日個集妹蛋糕質地超級鬆軟。當晚大概9點半左右呢，見到個蛋糕放咗喺度。大家記得尾聲嘅時間呢，留意下個甜品區啦。今晚一路食到最後，食物都供應充足，而且除咗食物，人手都好充足。每個 station 都有企檔師傅及實，啲食物由頭到尾都係整齊企理。好開心喺香港仲見到有啲咁高質嘅自助餐，剩翻唔多噶啦。不過高分還高分，食物路線劍走偏鋒，未必人人啱食。你哋又點睇呢？下面留言傾下。今日講到呢度，下條片再見，拜拜。